大家好！我琴日嗰2日咧去咗玩，咁我去大陸玩啦。然之後我今日就喺大陸翻嚟，我離開大陸嗰陣時就去咗夾公仔，夾公仔咧夾完好多，我夾咗10隻，之後我就換咗呢個啦。呢個我今日就開俾你哋睇。如果唔開嘅話，就會好傷心咁樣㗎。唔知係咩呢？唔知係咩呢？唔得，我貼住咗。我哋先合埋眼，後再打開。3、2、1，打開。冇睇。唔知咩呢？等陣先。咩嚟㗎？你理住先。打開，我唔知係咩嚟。咩嚟㗎？大家？好搞笑喎！裏面其實呢個咩嚟？我哋打開睇下。我砌㗎，咁難砌嘅。我媽咪其實好開心啊！大力啲。算啦，我哋照咁樣整住先啦。咁樣嘅，唔緊要，咁樣嘅佢，咁樣嘅，好可愛，好可愛啊！我媽其實覺得係，等陣先，咩嚟？咦？個媽媽有下咩毛喎？哦，原來係咁，幾可愛啊！我好中意。唔知阿媽媽係點㗎？咁我哋今日到此為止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